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拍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個 KNB93啦，呢一個咧係你排街版啦。今日咧就有少少塌，所以咧唔好意思，同埋咧由於因為時間關係，所以咧拆咗啦已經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A33啦，去屯門嘅車牌咧就係呢個 MF9046啦。今次我諗應該今次咧就整啱咯，係咧個冇唔似咧，好似上次冇好似咧上次咧嘅嗰個專門店版本咧個整錯咗，我覺得原本應該係呢個 Hi-Fi 牌嘅，但係咧就整咗 Goba 牌，我諗應該整錯啦，我唔知係真係整錯啦。係啦，呢一個係呢個配色咧就係呢個橙色同埋咧白色嘅為主嘅，係啦，同埋有個咧飛機喺度啦。因為咧係咧呢個寫住2008，因為咧個係投入服務嘅年，因為喺2008年投入服務啦，同咧上次嗰架檢限定嘅2007呢個一樣啦，只係呢個即係呢個喺2008年嗰陣時呢個出牌嘅咯，呢一個咁樣咯。睇到呢個我呢個車尾嘅分別咧，就係咧一個係寫住呢個 LWB 嘅，另一個係寫住咧龍運巴士有限公司㗎啦。係啦，好啦，今集咧就拍下呢一個呢個 KNB93嘅派街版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啦呢個 channel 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